最後啦，二二八咧呢隻其實一隻半新股嚟嘅，但係我想講一樣嘢，就喺呢度啦，就喺呢度附近啦。我一望就望到呢一度係一個我叫做 support resistance line 啦。而家做緊啲咩咧？即係 IPO 升過啦，跟住跌翻落嚟，OK，跟住呢度做緊，我覺得似咧一個嗱畫一畫先，呢個大嘅 cover handle 位咧，而家就係做緊呢個 cut base 啊，OK。你可以話 cut base 就得，你中意話 flat base 都得。咁嗱，support resistance line 話俾我聽呢一度6.58、6.53、6.56，即係6.5幾啦，係咪？如果呢度嘅咧，就係其實呢一度啱啱掂咗，但係其實我都會覺得，我寧願俾多少少去睇啦，即係唔會即係嗱呢度就係6.34，我都會寧願睇多埋呢一度，即係6.5幾啦呢一度，因為其實呢度會唔會又好似呢度 support resistance line 跟住回翻晒咧？唔知。咁但係而家做翻一個 cup handle 會化 handle 個位 with 一個 small cup 啦，可能會唔會呢度再放個細嘅 handle 好似1211咁樣咧？即係試突破咧？明唔明啊？OK。